但係嗰個翻工嘛，咁另外嗰個就係咁啊個徒弟要嚟食嘢咯，嗰、個就食完師傅一次都係每一次都話要嚟食。佢可以講咧，好搞笑，我唔請你㗎，即係有一次。哇，好大條啊！一個今日一個徒弟嚟嘅，係啊。多位生日幾多你？今日坐呢台。哦，好啊。你影咗我哋今次又係呢隻鮑魚先至包翻。係啊。聞見到香。超大隻呢個。第一次我嚟大隻過呢次啦。唔係呢個大，呢個大隻。呢個厚，但係嗰次係呢個係計一隻嘅重量，呢個係最多嘅。係好勁。每一隻嘅重量係最高。係可能最高。青瓜一定要食，唔食青瓜都要攞啊！係啊，好食啊！青瓜一定要食。話有係啊。蘭記王，加咗豬耳咯，係啊，豬耳嚟㗎，香口，係啊，哇！呢啲餸酒一流，係啊，上次個生菜係勁好食㗎，啊，要影前影後喎。係咯，一間轉過嚟嘅，隻嘢。好啦，我哋就開始啦。哦，點解唔好食咧？揀隻高大隻嘅鴨。專心做鴨噃，所以好食。係咪？要幾十年功力先做到啊！唔係佢話上次嗰個包心師傅係複雜啲，梗係啦，你要餵完嗰啲味，跟住再餵翻落去。佢特別再傳入出骨，冇骨㗎。我而家切骨，因為點切啊？起晒喎，起咗嘅樣，起大骨添啊！做每一樣嘢要專心精神。但係肉添啊，哇冇晒骨啊，好犀利啊！係咯，開心啊！咗啲嘢咁連續食2 portion 樣可以撩晒啲骨出嚟。上次海參，今次糯米。係啊，海參貴價啲，但係糯米有另外一種感覺。呢度有5、6個廁所又乾淨又靚。解牛嘅另類版師傅煮頭丁解鴨，咁你都解到好嘢，好有文化啊！師傅拆鴨紋，好啦，起咗個好靚個餐單。係啊！辛苦晒，師傅。辛苦晒。一間食完其實呢只係咩啊？係咩班咧？板嚟。哦，清巴啊！ 3斤2斤動物。冇肉咁佢3斤啊？2斤啫咩？咦又唔似喎。四重彩一定有四隻啊嘛，係同一場嘅嚟。唔知啊，你咪知啊，啲明仔咪要買4場嘅真係。係啊。呢一定蝦餃嚟嘅，一定蝦餃。呢個但係乜嘢讓佢咯？係啊。我應該夠力啊今次。係咯。呢個都唔夠力就翻屋企。話得香口。好勁啊！咩啊？局長啊！冇啦，我咩啊？炸開煲啊！你預咗啲金股味道。買都帶過嚟，我幾好喎！我幾中意嘅琴日食，即係佢，即係我如果飲呢啲，即係一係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我冇乜發展嘅，但係呢個片嚟㗎係嘛？不過係好食，好濃郁嘅棗味。哇！食完咗飯局，又11點幾啦。不過呢個世界咧，真係世界真細小。係啊，我之前喺網上去遇翻 Anthony 嘅時候咧，我同 Anthony 識咗好多年啦。咁跟住咧喺網上識咗大埔為食友之後咧，點知原來 Anthony 同阿 Louis 咧又係識嘅喎。
咁跟住藉住唔知係飯局定乜嘢，跟住我哋就喺度相認，原來我哋3個咧係即係共同朋友嚟嘅喎。係啊，我識 Anthony， 跟住咧又識 Louis， 係啊。咁今晚嘅飯局咧，我都估唔到，我被 Louis 嘅邀請，話喂有位喎，有冇興趣嚟火炭吳師傅邀請嘅飯局啊？咁啊，今日吳師傅珍視下廚嘅每一味餸，無論係糯米鴨，無論係鮑魚，無論係魚，無論係個湯，佢嘅甜品，甚至乎嗰個冬瓜，跟住個冬瓜係好清甜嘅，跟住龍眼釀咗啲蝦膠，係非常非常之每一味餸都係好特別。但係咧，亦與此同時咧，今次咧亦都竟然係撞翻一個10幾年冇聯絡，但係識嘅一個朋友，係啊，咁都俾我撞到 Bonnie， 係啊，咁我覺得世界真細小，係啦，咁我覺得喺今時今日乜嘢都係假，最緊要平安，係啊，最緊要做每一樣嘢開心，係啦，咁所以喺嚟緊我都會做翻自己，繼續跑步，繼續健身，繼續去過我自己嘅平凡生活，返工放工，健康嘅一個正常生活，係啊，因為我都甚少會再去搞咩飯局或者約朋友食飯，係啊，我諗除咗 Louis 之外，我都會甚少參與啲咩飯局，因為手續朋友太多，係啊，我都唔想有太多無謂嘅應酬或者嗰啲叫做聚餐，係啊，咁啊，寧願平平安安享受一個人嘅寧靜，係啊，咁啊支持一下自己嘅藝人，係啊，又如蔡寶欣啦，係啊，跑步，係啊，咁禮拜6嘅分溫又可以一班人開開心心咁去分溫一下，係啊，跟住嚟緊7月書展、動漫展，咁啊又可以感受一下啦，係啊，同以前有啲咩唔同啦，係啊，2026年已經去到就嚟6月都過啦，係啊，好快就去到年尾，大家今年嘅目標又完成咗幾多啊？咁總之，無論目標完成幾多都好，最緊要過一個自己開心嘅生活，珍惜當下身邊嘅屋企人、朋友同你嘅摯愛，晚安。